Hello，咁多位大家好，又有狂潮仔啦。咁咧前面見到呢幅嘅當然今日介紹呢盒即係開呢盒嘅呢盒嘅妖怪手錶嘅公仔死啦跟住我嚟介紹呢個啦。呢個就係咧，我用啲妖怪襟章嘅開封包嘅嘢啦，就同埋畫呢幅嘅畫啦，就整咗呢個狂潮仔啦，跟住整咗呢幅嘅背景圖啦，咁係啦，咁我而家就開呢盒嘢啦。咁因為咧我就之前其實開咗，不過就因為我唔想喺呢度嘥咁多時間去開啊！呢包嘢咧好鬼死難開啊！如果你哋有開過嘅話，唉死得！得啦，開到，得陣啦。唉煩！開到啦，睇下係開咗啦已經。因為咧通常啲包裝好難開，但我真係未睇過嘅，係 promise。咁就有運內鏡啦，我搣爛咗搣嗰時候，冇閃貓啦，即係唔知係唔知啊，哥馬先生同哥馬次郎，就呢隻上面寫咗個蛋字嘅，一蛋零唔知咩係啦。咁而家就開咗啦，咁就算啦，我俾 QR 大家 search 下啦，係啦，咁就。裏面 ，oh no， 哥馬次郎，而家就開咗佢啦。哇，好難開啊！點解呢度咁嘅？得，呢個就係哥馬次郎啦。咁咧，你可以扭開佢咧當玩具嘅，呢個扭開佢，咁佢就可愛族啦，所以呢個可愛族嘅標籤啦，應該係，咁就呢個哥馬先生。算啦，好啦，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咁下集再見啦，拜拜。